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。咁又到咗我最中意拍攝嘅特色單位啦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 Bay 2房連天台嘅單位。咁淨係個天台咧都已經有314尺噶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個天台係點嘅樣先。連天台咧就一個輕輕一個鋁字形嘅狀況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原裝發展商嘅水龍頭，有水有電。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可以俾你擺一啲戶外嘅餐台啦。咁上嚟招呼下朋友，燒下嘢食，飲下紅酒都幾寫意嘅。或者好似隔離咁擺啲儲物櫃啊，可以收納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望一望成個天台就係點個樣。咁望一望天台望出去個景先啦。咁右邊呢度咧就係天恒邨俊華軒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前邊咧就我望翻 Wetland Season Bay 屋苑嗰個內圍，咁都空曠舒服嘅。其實後邊呢度咧就係望翻深圳灣嘅景色。咁睇完天台，我哋落去樓下睇下先。落翻嚟樓下呢個單位啦，咁樓下使用面積404尺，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啦。咁大門旁邊咧，通常都係鞋櫃嘅位置啦。咁上邊都係有啲無線充電啊、鎖匙散緊嘅地方啦，擺。咁側邊行前少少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奇光嘅設計啦，一般 Wetland 嘅洗手間就係咁樣。再行前啲，咁就係一個細嘅睡房啊。咁夠擺一個單人床啦。如果4尺就咁樣擺啦，呢度就可以擺一個書台或者衣櫃。好，今日褪翻後少少啊，睇晒成個客飯廳嘅樣先。咁飯廳就喺前邊呢度，咁餐台就可以擺中間啦，擺一啲可以收納嘅餐台啦，可以。咁原裝發展商嘅開放式廚房，咁雪櫃啊、微波蒸焗爐、洗衣機，原裝嘅配置冇改動過。咁呢度咧，你見到樓底係特別高嘅，因為佢係有埋天台啊呢個單位，所以咧佢嗰啲廚櫃咧都係會比一般中層嘅單位咧係多一格嘅，樓底特別高嘅。咁睇埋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就係咁樣啦。有個工作平台嘅喎，咁呢度可以咧擺個5尺床啦，跟住衣櫃或者細啲嘅梳妝台咧就擺呢個位。咁我出去睇埋露台同埋嗰個景觀先。咁露台側邊咧就望到自己嘅工作平台。咁側邊咧呢度係天恒邨嘅位置啦，過條馬路，跟住呢度俊宏軒啦。咁望一望前邊一個空曠嘅開揚景觀，望翻屋苑嘅內圍，咁都唔錯嘅，開揚空曠。再望一望客飯廳嘅樣。咁睇完呢個單位啦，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